呢間店唔係本地你揾唔到喎，嗱，想食咩就食咩啊，千祈唔好同客氣啊，要勤力啲輸啲，老細好客氣的。老細，今日有咩新鮮靚魚咁啊？整條靚魚嚟，咁啱啦，今日收咗條蘇眉，仲喺魚缸度游緊水，先1500一斤，3、4斤啫嘛，條魚攞嚟清蒸就至正啦，夠晒鮮甜啊！老闆，麻煩這魚幫我弄成香辣魚塊，香辣的好吃呀！咁食法啊？幾千銀一條魚攞嚟整香辣，老細咁有咩靚雞啊？咁啱啦，我哋啲扇雞喺果園收翻嚟嘅。養足300幾日攞嚟整桑拿，至正啦，夠晒嫩滑，爽口彈牙。好嘛，麻煩這次給我弄成麻辣芥末的，這味道得勁啊！食得咁重口味，咁靚嘅扇雞攞嚟整麻辣乾鍋，老細咁有咩特色甜品推介啊？咁啱啦，我哋啲招牌豆腐花都用山水自己磨噶，又香又甜，又嫩又滑啊！老闆，這豆腐花給我炸醬汁、蔥花、香菜、辣油，加點醋，食得咁離譜，招牌山水豆腐花加咁撚多嘢，老細最後要個瑤柱花膠雞湯得啦，瑤柱花膠雞湯一個，要唔要整個青菜咁啊？老闆，這自他，跟住瑤柱花膠雞湯，你唔會又要加辣係嘛？倒不是，我只想提醒老闆多放點八角、桂皮、香葉，喝的時候加點醋就更好啦。啊，你老味啊，食得咁撩楞，咁大家都唔好食啦。